道係邊一門嘅武術咧？大家好，我哋係功夫跆拳道嘅團隊。咁功夫跆拳道咧，其實就由80年代開始咧，就有個搏擊名將施國興去創立嘅。咁啊，施國興師傅就請我哋啲同學們同師傅上一上台先啊！俾啲掌聲。係師傅你好。係啦，請大家學員一齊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功夫跆拳道咧，就係因為施國興師傅學咗唔同嘅武術，又有截拳道啊、空手道啊、泰拳等等，所以佢就將所有嘅經驗集合成一套功夫，叫做功夫跆拳道。咁施國興師傅咧，就係我哋而家正中間高大威猛着住道袍嗰位就係啦。咁施國興師傅咧，想學員有啲慈善嘅心，咁佢都會去好努力去接觸一啲參與慈善活動，希望啲學員可以學識自我保護能力啦，甚至乎可以保護到弱勢社群。將來希望可以召集更加多人，大大細細可以一齊參加一啲慈善嘅大型活動。多謝咁多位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想示範下我哋功夫跆拳道會有一個稱之為基本5種拳法，我哋叫做五形拳。好，咁請師傅去同啲學員一齊示範啦。好，留意啊！我好夠中氣㗎，所以唔使咪都得嘅。好，10字站樁，10字拉弓擺樁。我哋先用英文咧，就5形就叫 1, 2, 3, 4, 5。留意啦 ，1, 2, 3, 4, 5。跟住10字拉弓站樁，一次咯喎，嗱，再嚟多次俾大家睇下。10字拉弓擺樁 ，1, 2, 3, 4, 5。10字拉弓站樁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會用中文名稱解釋每一個嘅5形拳嘅名稱。第一個係叫前刺拳，第二個叫後直拳，第三個叫下勾拳，第四個叫上勾拳，第五個叫橫勾拳。好，站樁，先嚟10字啊，就站樁10字，拉弓擺樁，前刺拳、後直拳、下勾拳、上勾拳、橫勾拳，同樣又係10字，拉弓站樁。好易學㗎咋。當我慢慢講嘅時候咧，台下佢哋都係即時去學咁嘅形式嘅啫。我哋獻醜，讓大家咧知道咧咩叫功夫跆拳道。再嚟多次啊，10字，拉弓擺樁，前刺拳、後直拳、下勾拳、上勾拳、橫勾拳，10字，拉弓擺站翻樁啦。好，多謝咁多位同學仔，咁請大家同學仔先去後台等一等，準備下先。好啦，而家咧師傅咧就想教一教大家我哋正確勾拳嘅一啲示範。咁交俾師傅。好，攞隻雞髀啊！咁純師兄咧，非常之一個好出色嘅教練，佢好細節嚟去教導每一個人打嘅。OK， 聽到啊 ？OK， 好，而家咧佢可能係示範一個勾拳咧係錯嘅，咁我應該企呢邊嚇，嗱，你留意睇佢咯喎。呢個係錯誤嘅示範。好啦，而家咧係正式嘅示範啊！好啦，留意啊，佢呢個咧係講轉腰嘅。嗱，我哋嘅勾拳咧，刺拳就係咁樣，勾拳都係咁樣，係借個腰馬嚟去合一。
唔會個人衝出去啊，唔會向後撲啊咁嘅，係靠個前鋒馬嚟去逼死嘅。咁啊，由順師兄嚟去示範下。而家咧想俾大家聽下個分別咧，我哋會用手掌代替拳頭，一陣間會再用拳頭去示範。好。佢主要就係個膊要夠鬆啊，可能要夠鬆。啊，而家你留意啊 ，YouTube 留意有啲叫一巴掌冚落人塊面。嗱，其實我唔鼓勵大家玩呢個遊戲啊，因為會影響嗰個耳仔啊、耳膜嘅。只不過呢個咧係一種智慧術嘅一種啊勾拳嚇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玩腳，我哋唔係淨係拳喎。咁啊，其實咧功夫踢拳道係講功夫，就好似太極師傅所講嗰啲就係功夫。無論係佢嗰個嘅腰馬都係好重要嘅，只不過我哋呢種咧係屬於外加嘅，啊中意係打出嚟嘅，啊好，而家留意啦，先嚟係前鋒踢，好企嚟呢邊，等你望到啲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中腰。中腰啊！再嚟咗腳，係啦。你睇落好似好輕強啊，但係打到個人嘅穴位啊，大髀有穴位噶嘛，會避嘅，一樣係一種智慧術嘅一種。好啦，最高一隻啦。好啊，調翻轉睇啦。係啊，嗱一陣間咧仲有個表演就係我哋用個環保板咧玩寸勁啊，其實我哋係叫疾勁啊，係一種嘅前刺拳嘅一種嘅打法，係可以，因為我哋就希望慳翻啲木料啊，環保板咧都一樣係唔容易打㗎，唔識嗰啲唔識打嘅。好，我哋攞個環保板啊嘛。好，你企喺度過嚟玩。揾一個幫我揸低。好，你去直接嗱，由我個純師兄嚟去講解下。寸勁大家都識㗎啦，大家都聽過㗎啦。其實我哋所謂嘅寸勁咧，喺呢個距離裏邊，我哋就要發到力。我哋要靠做運動，好多時候成日同你哋講，我哋要冇咗拜拜肉，就一定要轉腰。一定要靠個腰先有力，所以我哋要咁短嘅時間去發力咧，就係咁樣。呢個就係寸勁嘅示範。好，我哋各位。好，嚟我哋嚟一個向大家一個嘅敬禮啊！我哋咧都秉承中國武術精神咧係有禮貌嘅，所以喺個教育打拳嘅裏邊咧，我哋都好講嗰個嘅品德啊。好，敬禮，多謝大家。多謝各位。